喺度攤。做乜？翻咗香港未嚟？定係仲喺泰國？翻咗。How it is？坐樓向。冇朋友？咩冇朋友啊？你講緊你啊？我見你好多朋友啊。阿強唔係消失咗，應該係產生幻覺。阿強真係你？點解你會喺度啊？阿明係唔係你啊？我對唔住你啊，你哋變成咁啊！都係我害，你打我，你都好生氣啊！阿強你講咩啊？呢幾年你去咗邊啊？你冇做錯啊。你唔記得當年就係佢打你小報告咩？高雲生你喺度做咩啊？咩啊？咩小報告啊？係啊，就係我。阿明就係我告訴佢你屋企嘅事啊，係我背叛咗你啊。啱啊，就係你當年令我逆轉嘅。阿強，我要好好多謝你嘅。阿強，我相信你一定有苦衷，係咪？係佢啊，我父母都係佢老豆底下做嘢，佢威脅我，如果唔講就會炒咗佢哋啊。但我應該勇敢啲嘅。阿明對唔住你嘅。嗱有，我見你 IG 都啲朋友都有叫你同佢一齊去旅行又成啊，帶你出走又成啊，不知幾多 friend。阿強你唔使自責啦，我知道你屋企嗰陣爭咗人錢啊，工作邊有咁易個男人？嗰個你家姐係咪？一定係啦。另外嗰個你表妹嚟。OK。
高雲生，事到如今你仲想點啊？名你又有啦，權力你又有啦，你仲想喺我呢度攞做咩啊？仆街！當然係你嘅小命啦，只要你仲喺附近啊，難保我同你哋嘅秘密唔俾人揭穿啊，就好似當年你夾爛死後我一樣。諸位處理乾淨一點，係啊，等咗好耐啊，乜水嚟？哇，又有新鏡玩啊！對面係咪完全冇機會打到我？覺得好笑嘅樣。Q， 再多次，今次係咪要學防禦啊？完全冇反擊之力過我哋啊！呢隻驚易玩過上一隻啊！笑屌住走啊！一群廢物啊！明啊！之後再揾你連拍貨，俾人還到手好勁，唔好走啊！我仲未同你講完啊！連拍貨咩？連拍貨幼稚園點會㗎？點會跑去以前幼稚園啊？唔理啦，啱見到佢入咗去，唔好諗住走啊！喺度瞓覺，做啊！又玩呢啲啊！哇！屌你老味！哇！屌你老味！黐撚線點撚睇啊！死撚緊你喎！太耀眼了 ，BGM 做啊 ，BGM 好難聽啊！啲兔仔啊，曾經你玩細個嗰陣啊，發惡夢嗰陣成日出現，佢哋持續喺度怪責你唔拯救佢哋，即使而家當你喺度望住佢哋嗰陣，你邊都會依稀聽到，呢次你又要掉低我哋啦，係咪啊？啲兔仔原來真係存在，好瘦。你對呢啲香草嘅尖叫雞娃娃都有印象。小時候咧，經常會有男生攞呢種娃娃喺背後嚇女仔嘅，就係一段沒收潮之後就再沒有離開呢個辦公室了。20年如一日，好大聲，我都覺得 DJ 好大聲，我控制唔到。秘密聊天簿，令人懷念嘅作業簿啊！班上嘅同學總是會一群一群地傳不同嘅報紙秘密聊天。呢本一打開就係一張醜女喺度發火嘅圖啊，上面寫住媽的那個醜八怪總是係攞你白雪的，唔知咩意思？兔子死咗死咗啦，仲怪我哋啊！我哋日日蘿蔔餵佢邊度錯啊？動畫都係咁樣演㗎啦。你想起班上男生總是會準備一堆胡蘿蔔給新講要餵兔子，他們說他餵兔子是最可愛嘅。純粹嘅智慧。桌上冇布像，企下一個人啊，影高身啊，真係好識跑，似包米醬嘅菜啊，個正簡單，實你先問佢幾時咁厲害。
揾食啊！而家園裏邊幾乎冇以前美緊，櫃子裏邊淨係塞住啲煮新船嘅伙伴同埋啲燜韭菜。BGM 真係冇得搞，真係好大聲。佢要出返去驚先有搞。拉低隻鏡聲，會聽唔到我講咩，冇所謂。我講咩其實唔重要。有 BGM 遮住我把聲，寫最理想。而家會唔會細咗 BGM？你聽到後邊有啲聲，睇下高雲實喺附近，係咪要入去啊？梗唔入啦，應該係。你有懷疑嘅房間，你以前咧就喺呢一度偷偷地輸入辦公室㗎，唔知幾時嗰3個人仲喺度罰企。你驚訝咁搓咗搓雙眼，先發現原來只係啲比較大隻嘅公仔嚟嘅啫。一張邊緣泛黃舊剪報啊，唔大嘅標題啊，寫住咧御園餐廳大火，新婚夫婦咧罪名啊。剪報嘅背面咧就貼咗一張黑白舊照，呢人的新娘官，佢正係之前督辦學會嘅選舉嘅主人，爭個2路，係咪要重玩先攞得晒啲道具啫？boss 係嘛？應該好快爆機喎，睇個 feel。但係都唔係嘅，都未睇到主角殺老豆嗰 part，應該仲有一段時間。呢度唔會有任何目擊者啊，我就放膽同你玩下啦。你唔通冇良心嘅咩？咁樣玩別人對你好重要咩？啊，唔好笑死人啦！我又唔係魔鬼，我淨係知道啊，冇你對我嚟講好重要。我一定會等你後悔你做過嘅嘢嘅。OK， 打 boss。做乜？咩意思啊？點解可以攞起條攤拉嘅？What？ 即係唔應該近嘅嘛？唔明喎，仲要俾人打。佢出話咩料？唔明喎，係咪嗰下唔應該近？壞嘢實，黐撚線開始。唔該，大家開始咁咯。哦，原來可以咁嘅，明白。繼續玩啦。Oh shit！
仔嘅。啊屌啊！搞掂！你仲燒乜春啊？哈哈！你睇下你嘅人生，就算你而家打低咗，聽日都一樣係。聽日我都係議員啊！你嘅人生都有咩改變咩？你收聲啊！只要我公開你嘅黑歷史啊，下次你又算唔上？冇笑死人啊！你要公開俾邊個啊？呢個邊個報社會相信呢種來歷不明嘅家伙？特別你老豆啊，就係人人皆知嘅外遇走鬼，隨便都可以將消息壓落去啦，冇傻啊！唔會輸第二次，唔係啊！真相總會有人相信嘅，而且我同嗰個走鬼唔一樣啊！唔好將我哋扯埋一齊。呢個惡人有咩資格講嘢啊？只會拉布一次，黐撚線，從唔會拉布。哼，我係惡人，我都係指住我老豆嘅意思生活咋。做會長、做議員、繼承家業，就好似你都係你老豆一樣嘅產物。你咩意思啊？你而家咁凄慘，唔係因為你老豆害嘅咩？啊，冇咗老母，冇咗家業啊，仲要為嗰個走鬼做牛做馬，哈哈，你都好可憐。我哋阿媽仲在生，你而家仲會咁落魄咩？連個可以依賴嘅親人都冇啊，就冇諗過係邊一個剝削你嘅權利咩？你收聲啊！阿媽唔係你嘅錯，係我自己唔夠堅強。回憶啊嘛？啊，咁快放過咗嗰條友？唔係啊，唔夠堅強嘅老豆。一切都係佢害嘅，佢親自為咗自己嘅人生，如今仲拖住我一齊落深淵。我覺得佢老豆會唔會洗白咧？我唔想似佢一樣，係咪準備快去殺佢老豆？我唔想似佢一樣，我要離開呢個深淵，喺手中見一切啊！仆街仔啊！唔係你喺房咩？點解出咗嚟啊？我嘅酒咧買咗翻嚟未啊？你做乜唔乾脆忍死咗佢算啊？你講咩啊？啊！你有翼啊？識飛啦嘛？隨便你點講啊，反正我都要離開，隨便你怎樣都不關我事。就憑你呢種爛種都敢離開，如果冇咗我呢一早我死啦，不知近因唔知咩字啊！你講夠未啊？就係有你，我先會咁慘啊！阿媽俾你激死啊！我人生都俾你掛累咗，你仲有臉同我講感恩？唔要呢個死走鬼，狗佛子啊，狗乜字啊！我今日就要打死你，我今日唔打死你唔係男人啦！睇你説嘴，做乜啊？你以為攞個酒瓶就可以嚇到我啊？OK，最後之戰啦！What？ 黐撚線！哇！好彩嘅，有3次機會。揸下。啊屌啊！中！
殺啦！吓啊！我屌啊！冇事嘅，最後一下 K.O. 你貪下嘅，唔好越亂喐啊！唔俾啲相你都唔知道自己厲害啊！哇！屌你老味啊！口手瓜！shit！ 哦，咩地方出台灣？你睇下，唔好亂動啊！唔俾啲相你。OK， 好彩你有4方嘅。少少唔係以為係強國鏡，強國鏡就唔玩啦。好 Q 會唔會太難？贏咗咯。你句會唔會太難？係真係串緊我啦，係嘛？唔係我做噶，唔係我做噶，係你自己仆街嘅咋，唔好殺你啊！係啊，係你殺咗自己啊！你惡有惡報，我算係解脫咗啦，解脫了。似泡菜，竟然係咁。泡菜啲畫風應該唔會呢啲風格啊嘛？雖然個主角個頭係金仔頭嘅，定係你以為係北韓出啊？佢居然消失咗，點解？但係點解我喺度震緊嘅？呢種仆街死咗，唔係對世界好啲咩？點解我手喺度震緊嘅？血腥味啊！原來呢啲聲臭，係啊，螢幕判官啊！我都自責啲咩啊？抽唔到，我到底係做咩？抽咩啊你？講咩鏡 ？FGO 有新鋪啊，我都唔知，因為我掛咗成日望恨，因為5、6日出嗰啲經驗關，我掛咗成日，點解高興嘅？冇咗個走鬼唔係比較好咩？撚有，即係你仲係抽槍嗰隻撚槍，唔通我又俾人呃咗？高雲生，佢唔通又呃到我騰轉？你 share 蘭台新聞你點睇？沒有回應啊，唔知回應啲咩啊？個 group 裏面都冇乜邊個我識嘅，佢又唔識我，陣間佢以為我真係蘭台好笑，雖然我係，雖然我係啫，都唔需要公開講噶嘛。個傻咪食我，佢都唔知我個名，佢點知嗰個係我啫？我個名同鐵全冇關係嘅喎，佢有冇見過？我 icon 都唔係嗰個 icon， 係咩？我個 icon 係嗰個 icon 咩？我都唔記得我自己咩 icon， 係喎，icon 唔代表佢認到我啊，我都唔記得，因為我太耐冇用 live 啦，唔記得自己咩 icon。問下撲索先，咩 good？ 新地拉嘅拉 good 咯。
下緊一日爆機㗎。你唔通就冇諗過你都有錯咩？你都係男人得唔得？新地下對奶好正。我錯喺邊啊？一切都係老豆愛嘅，係佢又受唔住誘惑啊！冇錯啊，佢犯過唔少錯，但唔通呢啲抹殺咗佢為你做嘅一切咩？佢邊度有為我做過嘢？呢幾年都係我養佢嘅。新地下女嚟咩？但係佢一開始係大海拋低你啊，唔係咩？幼稚園發生咗好多事，但係佢依舊不離不棄，唔係咩？啊，咁慢？唔係啊，佢冇啊。講真，佢出後汗啊，佢老豆俾錢啫嘛。即使佢冇咗工作啊，仲係努力等你讀完中學，唔係咩？話説下星期啊，萬分有重聚咩？陣間睇下先。佢只係唔係為咗我啊？嚇你唔知嘅咩？唔知，但我 feel 到你夠啊！你之前都可以大可離開呢個家，但係你都係繼續照顧佢，唔係咩？我都係唔喺度。我如果唔喺度，邊個會阻止個人走？你發現咗啊！你冇話自己啦，你係在乎佢啊，正如佢在乎你一樣，都唔夠你救啊！哦，唔通我真係好似喺 YouTube 播佢哋自己講結咗婚之後同冇結婚之後點，咁咪冇字幕咯。你被蒙蔽咗啊！你被一時嘅憤怒蒙蔽咗啊！冇字幕睇唔明喎。正如佢俾佢長久嘅憂傷所蒙蔽咗一樣，都係愁啊！建議你啊，就喺 YouTube 嗰邊咩加啲中文字幕，然之後我哋入播啊！哇，佢呢個係命中注定啊！係啊，你知道你必須做啊！而家係做嘅時候啊！我尋晚睇佢哋 IG 開晒拉慶功 party，搞到個節目好似好假咁。慶功 party 接受過去，咁即係嗰啲冇結婚嘅一齊嗰啲都喺度開 party 啊，咁戇鳩。我哋重新嚟過啦，仲話 time machine 回到過去啊，呢隻 game 都可以。OK，發惡夢嘅一切都係咩事啊？係夢啊！啱，係夢啊！啱，一切都係夢嚟啫，只係玩過，一切都嚟得合。然之後一出去發現瞓咗喺地下，就等一切重新嚟過啦。即使佢而家喺深淵，唔代表我一定一齊沉淪落去。我要拉佢上嚟。而家諗翻起啊，嗰日係啱好畢業典禮結束啊，可能老豆都係想為你慶祝下啫。OK，諗翻起以前啲過去啊，你人生擁有個傑奢侈品啊，儘管你以前學得唔錯啊，但由於本工讀嘅關係，你已經好耐冇練習啦。然而咧，只要你彈吉他嘅時候咧，老豆都會安靜咁聽，即使前一刻仲發緊瘋。冇咗啲病錄音帶，新年派錄音帶啊，裏邊嘅音樂都係個酒鬼錄嘅，佢總係會因醉酒之後大聲放呢個錄音帶，成日俾人投訴，所以你只好收埋咗。不過你記得裏邊嘅樂曲都係你小時候你全家經常會聽嘅，10多年，佢從來冇改過呢片錄音帶，或者佢係懷念過去嘅方法。
我覺得應該唔會俾佢重新嚟過，係咯，都係死咗啲啊。但係今次係把刀嘅變咗，老豆你癲啊？阿明係你啊？你唔好講嘢啊！好多血啊，點解咁多血嘅？有咩嘢？有咩可以止血啊？阿明你嗰度咩啊？老豆你醒下，好啊，電話都壞咗，呢度有咩可以用？佢應該係俾阿咩史雲生殺噶，應該唔係主角殺啊今次。係啊，點樣面對冇結婚仲見到新士蘭錫唔同佢結婚嗰個女塊面，可能佢哋仲有得發展嘅，可能佢想繼續發展咧，都被翻過了招留下雜亂不堪嘅抽屜，史雲生雞湯係啊。水寶啦、指甲刀啦、圖爾帕啦，都係一啲用唔着嘅嘢，錢罌都俾人打爆嘅。裏邊啲錢唔見咗，你記得有幾千蚊嘅救命錢，即係入屋行劫啊嘛，俾人。裏邊一啲嘢都冇啊！啊，居然有救護箱，太好啦！我哋居然有救護箱。啊，老豆應該係一次飲醉咗，就將佢收埋咗喺度，但係太好啦！唔驚唔驚，好快冇事嘅。你飲住先啦，一把刀插喺背脊，我哋包紮我送你去醫院啦，一定冇事。呢度係賊啊！將門打開啊！我哋接到報案，話有打鬥聲，快啲門打開。賊佬，太好啦！你老豆你有救啊！你全身都係血喎，一定係當你殺㗎啦！全身都係血啊！就係佢啊！快啲捉住佢啊！咩話？唔係我啊！你搞錯啊！真係。賊佬，唔係長官，快已經俾我哋捉住咗啦！好收隊啊！快啲啊隊啊！快啲叫救護車啊！啊，兇手落手太狠啦！OK，我哋知道真相啦，真相就係唔係個仔殺嘅，但係報道就係個仔殺嘅。馬不會翻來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去咗邊啊？點解要掉低我？佢咗同奶奶爺爺團聚啦，再有人不會生氣了。我都要去，而家仲唔得啊？不過哥哥應該可以幫你去揾佢，我應該都就快去嗰個世界。真係嘅，太好啦！你快啲去啦，我同阿哥好想佢。我會啊，其實我都好掛住佢。人生走埋燈，走街燈。我真係無法原諒你啊！我都唔需要你原諒，我愛我個愛嘅人啊，有咩錯啊？反正分身本來都係一紙契約，一紙契約，契約一切都係你害啊！就係因為你勾引佢，唔好扭曲事實啊！我咩都冇做啊！你啲男人啊，總係講自己有幾威啊，幾厲害啊，好似天下女人都係你哋嘅護物一樣，到頭嚟自己啊，咪中咗招啊！就係要怪女人受你哋誘惑。唔好傻啊！笑死人啦！除咗一張紙，仲有家產冇晒。OK，阿明，我哋輸得好差係咪啊？係啊，連人生都輸埋啦！你仲勁見一個磚雕像，俾膠頭蛇吞噬個磚。啊，你都睇到啊？睇睇我唔係我幻覺啊？可能係老天爺警告我哋啊？咩意思啊？所以挑戰嗰個人係根本冇可能噶。難道我哋中就冇英雄啦咩？你點解會呢度啊？
你唔肯忘記我哋點會離開，我又點會離開你嘅人生？所以而家我又俾你愚弄啊！係啊，可以咁講啊。反正熒幕前面嘅觀眾都唔理真相啊。只要我比你地位高啊，樣靚咗過你啊，就會多傻佬上我啊！呢個國家都唔係靠人民喺度審判王子嘅，唔係咩？就喺法庭啊，真係破天荒俾你正義，但係呢個社會仲可以接受你咩？敗壞嘅明星俾敗壞嘅酸奶還能驅趕人啊？OK，唔係啊，正義一定存在啊，係咪啊？正義。我喺邊度啊？點解你全身都係血？我都唔知啊。或者你場都係夢？咩夢啊？我淨係見到我喺度飲酒，然之後有個人影。咩啊？然後就見到你限住咁望住我啊，就有一片黑影啦。所以真係唔係我啊嘛，真係唔係我啊嘛。我唔知啊，背脊好痛啊，眼前有一片黑了。唔好走啊！走咗。呢個月啊！你睇下，明明係兇手，仲喺度喊，扮咩可憐啊？啱下殺人殺得咁重手啊，點會俾人捉咗仲兇唔起啦？哎呀，人哋狗冇最有隱情嘅，哼！你有冇腦㗎？一定係俾告羅斯狗嘅輿論啦！冇錯啊，唔好同情啊！殺人條命係千古正理嘅，唯一死刑，死刑！咩 L I 係咩意思啊？仲未行完，打錯，你係想打咩？LI 想打呢個？哇！喺俾人打咗巴，一切都係個細，係佢幻想其實。Okay. 王姓凶嫌今天在台北地方法院接受审判，有许多抗议的民众在途中朝他丢掷鸡蛋及石头。地方法院表示，即使是穷凶恶极的罪犯，也有人权，民众绝對不可以動用私刑，請留待司法給予最正義的判決。完咗咯。有啲道具攞齊，爭緊幾件，但係呢啲道具都係啲小故事，冇乜所謂。